其實一路希望呢隻歌可以多一個版本嘅，咁但係又未諗到點樣去做，咁但係即係最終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幾適合，同埋個反差好大嘅一個版本。其實我真係覺得想過難啲嘅，我諗兩隻嗰個 emotion 同埋嗰個態度係好唔一樣嘅，所以各有各嘅難咯。即係當然係你話啲尾音啊，即係後尾啲 ad-lib 啊，其實你話唔難又唔係，咁但係各自各有佢嘅難度。可唔可以揾我做嘉賓？因為我哋演唱會冇，我演唱會冇嘉賓。唔緊要，咁我嚟睇。我哋揾第二個係啊。誒講真嘅，多謝你。唔好咁。係啊，即係搞緊自己嘅 show 又要搞呢首歌。唔好咁講，即係我都好開心，因為我自己都寫好多歌。我諗我自己每一次寫歌，其實心入邊都有一個 vocal 嘅。咁但係唔係每次寫完歌都揾到嗰個 vocal 適合嗰隻歌。咁有時會覺得，有時會俾咗人嘅，但係即係坦白講，有時會俾咗我自己可能當時都唔係覺得最適合嘅人嘅。咁當然因為呢一隻係即係 tailor made for 你，所以如果出嚟同幻想嘅時候係一樣咧，其實已經好開心。因為有時係會有出入㗎嘛，你明你講咩係啊？我記得我問過你㗎，你話奔放，你係冇講想要乜嘢嘅，不過你係想嗰個方向個狀態係咩話？奔放啲係咯。奔放自由自。因為其實我喺做呢隻嘅時候，我都即係研究過你成個 style 唱腔啊個歌路啊，我覺得最緊要襯個人咯，但係。其實我覺得你係應該最啱 R&B 嘅，咁但係我自己本身覺得廣東話同 R&B 係好大矛盾嘅，即係如果你將好多 ad-lib 啊或者 improvisation， 尤其是去 run scale 喺個 do re mi fa so 度走，譬如話你當 Whitney Houston 咁樣，但係你擺咗一紮廣東話入去咧，我諗會係一大堆粗口咯，即係所以即係我點解我仲未夠膽去嘗試嗰個 R&B 嘅寫法就係。因為個語言亦都係有另外一個即係咁緊要嘅一個元素，要慢慢去試探。有機會嘅話，可以寫首慢歌俾我咧，係情歌嗰啲慢歌。我覺得可以試下嘅，係。我都唱過你首《玉蝴蝶》㗎。係咯，即係嗰啲啦，即係 ballad。